Pucci Arena，Ready Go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布，我係阿芝。今日咧，上次做完咗阿勃問我嘅問答咧，我就抄咗佢嘅功課嚟做咗一次我出俾佢嘅問答啦，耶！好啦，咁我哋正式開始啦。上次我有幾多題話？上次我有10題，係睇下今次你有冇10題啦。好，咁正式開始，第一 part 一樣挑戰者係我哋今日阿布。第一題第一 part MC 題。首先 Pokemon 無印動畫入邊曾經有一隻精靈引發咗大規模嘅觀眾不適送院，而嗰一話係邊一隻精靈嘅初登場呢？呢單好出名嘅事件嚟㗎，一個時事嘅事件嚟㗎。當年係因為呢樣嘢，我真啲覺得 Pokemon 呢套嘢係唔應該睇嘅。我冇睇到喎。你冇睇到啊？但係你有睇過相關嘅 YouTube 片啦，我同你一齊睇嘅。講埋嗰啲答案俾你聽先啊。A 係電擊獸 ，B 係霹靂蛋 ，C 係化石飛龍 ，D 係立方獸。係咪電擊獸啊？定霹靂蛋咧？好似係某一隻嘅電源啊，搞到唔舒服啊嘛。A 答案最後答案 A 電擊獸。係。答案係。哎呀，我都諗緊定係立方獸啊！係立方獸嘅。咁其實因為我自己上網揾翻少少啲片段咧，睇到我都好唔舒服啊，所以我淨係 cap 到一啲咁嘅圖樣。係喎。你見到張圖都有少少閃下閃下㗎。好似但係呢個個頻率已經係校到好慢，所以你望落去都有少少唔舒服嘅。我唔信自己啊！我好啦，第一題已經錯咗啦。第二題，以下邊一招係網球王子入邊選手大石獸一郎嘅招式撲街。A 子彈發球 ，B 武士截擊 ，C 飛步射地 ，D 月亮截擊。順帶一提啊，呢4招都係真實存在嘅，爭在係邊一個人嘅啫。 C 嚇飛步射地。呢題我唔睇，本身我都識答。但係月亮截擊啊，係佢好初期嘅技能嚟嘅，但係可能後期比較少用。但係我都唔中意。但係佢係主角群喎，而且佢幾有表現，副隊長嚟喎。我最中意嘅係龍馬，第二係嬰兒，但係石假假地都係副隊長啊，太渣啦！呢個你最愛嘅動畫都可以答錯。哇！你講啲 K 咩？你主角群嚟㗎。好，第3題，你最愛啦。我知 B 體操部。我自己問埋先啦，《神風怪盜貞德》入邊，女主角馬能喺學校加入咗邊一個社團 B 體操部得㗎啦。最後答案 B 體操部。好啦，答案係啱嘅，啱翻題先。呢題咧我都覺得你應該會啱嘅。好啦，第4題，仆街。初代數碼暴龍系列。喂㗎，你嗰啲都唔係我好愛嗰啲動畫嚟嘅。網球王子唔係你愛嘅。呢個唔係咯。阿數碼暴龍你唔睇嘅。數碼暴龍我淨係睇咗第一代咋，仲要喺 TVB 度睇。冇錯啊，所以我而家問第一代同 TVB 出現過嘅劇情。喺初代數碼暴龍系列入邊，數碼世界喺擊敗咗阿寶加利獸之前，同現實世界嘅時間比例係幾多呢？ A 1日等於1秒鐘 ，B 1日等於1分鐘 ，C 1日等於1個鐘，定係 D 1日等於1日呢？ C 啊 C 1日等於1個鐘。嚇。答案係錯㗎。所以咧曾經有一集咧，太一咧試過翻咗去呢個現實世界一次嘅，跟住阿小光就見到太一話：你唔係同人哋去 camp 嘅咩？佢嗰個時間流逝係彷彿冇離開過咯。哦。所以小光最後喺嗰一幕係攬住太一，叫佢唔好走。鬼記得咩？勁過分超咯，簡單啊！我都覺得呢啲咧送分題嘅。唔係咯。好啦，第5題，頂漫畫黑執事係你最愛啦啩？你問嗰啲咁難嘅？有幾難啊？故事背景喺以下邊一個國家嘅咧 ？A 英國 ，B 法國 ，C 西班牙 ，D 奧地利。哇！你問埋啲歷史等等嗰啲嘅嘢嘅，呢個係故事背景嚟㗎。你睇套嘢唔係睇呢啲嘢㗎。唔通我問你個
角色嘅頭髮顏色係咩色咁咯喎？可以 A 咯，我唔鬼記得咯 A 咯，點解係英國啊？我梗係英國咯。喂，啱㗎！我諗緊正常人唔係應該去估法國之類嘅咩？你竟然俾你咁樣撞啱咗英國？唔係啊，我諗翻起係咪因為佢嗰啲衫都係英倫風㗎？係嘅，的確係嘅。所以所以俾你撞啱咗啦！好啦，咁你已經完成咗第一 part 啦。你目前嘅成績係2題。放心啦，你仲有2個錯嘅 quota。勁難咯呢啲問題。先都勁容易。我問你嗰啲都係你一定會識嘅嘢，即係徽章啊嗰啲咧送分俾你嘅，特登整冇咁難。我覺得1分鐘嗰個已經係送分㗎咯。唔係啦。同埋立方獸嗰個我係有同你一齊喺其他 YouTuber 去講喎。我諗住嗰題你一定記得㗎喎。我將唔重要嘅會喺我個腦中記啲咗。我唔信，我哋試下將呢啲問題就問翻觀眾啊，或者問翻樓下 comment 嗰度有幾多人答到我哋講啲問題。我覺得答晒都唔出奇啊！黐線。好，發出個圖片題。以下邊一個作品並不是喺《周刊少年 Jump》入邊連載嘅？知啊？你問我都係問啲類似嘅嘢㗎，你啲圖片題。我想問嘅係有冇全部都唔係㗎？只有一個答案。只有一個答案。好彩，因為俾你陰到嘅答案。少年 Jump 一定影即係黑子的籃球，一定係啦。我覺得我們真的學不來呢套，你係 fake 我咯。即係點啊？特登揀套唔係嘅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我就係揀咗一套唔係嘅呢個答案，我特登揀一個唔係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個 A 感覺上唔似少年 Jump 出嘅，但係咧可能就真係少年 Jump 嘅喎。即係反邏輯係咪？係。OK。你有可能咁撲街㗎嘛？定係你真係好天真咁樣同我一樣，真係揾一套完全唔係嘅入去咧？好似食種唔係啊嘛？好似咩少年新唔知乜鬼嘢連載㗎係嘛？因為我記得周刊少年係有分幾 part 幾個。的確係。我唔理啦，就揀 B 啦，食種。答案係。因為咧，細種係喺呢個 Young Jump 啊，係比較年青嘅一本，個尺度係大啲嘅一本度。咁你啱咗。哇！JoJo 的奇妙冒險系列 skip EQ Joseph Joestar 嘅媽媽係叫咩名咧？鬼知咩？飲埋圖噶咯喎，而且佢阿媽喺呢度係好有表現喎呢一度。鬼記得咩？我俾多少少內容你啊！當時佢係教阿二喬點樣用波紋，而且阿二喬仲曾經想裝佢沖涼。鬼記得咩？我覺得大部分嘅 JoJo fans 都會記得嘅，因為佢個角色都幾深刻，我覺得。嚇！但係我好似幾頁嘅啫喎。梗唔係啦，佢仲幫手打咗其中一啲個嘅生物㗎。完全零印象啦，已經。即係撞都唔撞啊！點撞啊？好啦，我真係完全冇印象，零識咯。答案係一係就係 Elizabeth Joestar， 後尾就改咗咩做 Lisa。點識啊？有睇過佢真係會有印象。冇印象咯。我同你講，我記人名極差，我連阿二喬個好朋友叫乜嘢我都唔記得。搞錯啊！佢講過花京院啊？二喬啊！唔鬼記得就係。花京院係3代嗰陣時嘅事嚟喎。唔記得啊！二喬係大大聲廝殺喎。佢送出佢最後嘅波紋喎。唔記得。渣！唔係我嘅最愛咯，就係。好，圖片題第3題。呢張圖咧係 Pokemon 無印動畫入邊 Pokemon 檢定考嘅問題。鬼知咩？請問呢張圖入邊嘅剪影嘅正確答案係乜嘢咧？比卡超。呢個係動畫真實存在嘅問題嚟㗎。霹靂蛋啊嘛，定係霹靂蛋個 friend 啊？佢有2個蛋樣㗎，就係嗰粒蛋，我唔知叫咩喎。我可以俾個 tips 你。啊，唔係霹靂蛋，都唔係雷霆蛋。係
係咪真係比卡超定皮皮？我想講當時動畫出現呢集係所有人都跌晒眼鏡，所以就係因為咁，所以係成為咗呢個 Pokemon 動畫界嘅一大經典。我印象中係有同你講過呢一樣嘢。比卡超、皮皮係咩啊？最後答我未？皮皮定比卡超咧？比卡超啊！比卡超答案一定唔係啱啊！由上邊望落嚟嘅波波球。嚇呢個係原作嘅答案。喺上邊影落嚟嘅波波球就係咁樣一個黑影，而原作入邊咧係連呢個護士祖兒小姐或者阿喬伊小姐都唔識答嘅。邊個會答到啊？呢題就預咗你一定答唔到㗎啦。勁狗啊！好啦，請按年齡由低至高咁樣排列以下角色嘅順序。一收我都未睇過啊！唔係啊，3你有同我睇過啊？我邊有睇過 Emma？一冇啊，第3日咯。三個邊個嚟㗎？你同我一齊睇過，你仲話好唔中意佢個仔添。係咯，我哋兩個係咪嗰個爸爸咯？係啊，我哋嘅林有德艦長。嚇，咁林有德一定係最高嘅喎。留意翻下，以初登場嘅年齡計算啦。而呢張圖就係佢哋初登場嗰陣時嘅年齡嚟嘅。最細應該係炭治，第二應該係凌波麗，因為佢高中生嚟嘅。哦，阿喬都係，佢生得太過焦急啦。咩叫焦急？生得太過焦急係咩意思？我要快啲長大。太老啦！佢老啲定係林有德個老豆？我定係林有德？佢就係林有德。林有德大啲咧，佢啲透視眼睇唔到個年齡喎。我俾隻 bling bling 眼你都睇唔到㗎啦。第一係炭治，第二係我諗緊2、3係凌波麗定係喬咯，2喬咯，唔係3喬咯，3喬定。但係佢着得呢件校服，即係都證明佢都係高中生嘅啫。凌波麗同埋3喬邊個？成太郎個樣好焦急啊！定會咩叫好焦急啊？聽佢個樣好焦急。即係生得太大啦，老咯。就試下啦，我驚你逼我，佢太焦急啦個樣。1炭治。2成太郎，3凌波麗，4係林有德。好，答案係我遮一遮你皮先。答案最細嘅係13歲嘅炭治郎，而13歲就係叫初登場死全家嗰陣時，所以佢故事正式開始嗰陣咧係大約15歲，跟住就係凌波麗，而第3咧就係正如你所講啦，係高中生嘅成太郎，而當時嘅林有德艦長咧係19歲嘅，即係佢同成太郎只係爭1歲啫。哎呀，我要相信自己㗎。係啊，我特登冇乜點逼你㗎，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咁樣仲逼你嘅話咧，太難啦。係啊，唔啱嘅。我以為凌波麗大啲咯。我已經特登咧，係唔好去到咁陰濕啦。我就係諗得你會好陰濕啊。我將佢哋兩個一 group 咁樣陰你就算啦。點知你居然係 struggle 喺2個唔同 group 嘅人度咯？係咩？好，下一題。喂，你全部嗰啲都唔會識嘅喎。但係問題你啲圖片係問我啲咯，我唔識嘅嘢，所以我先至會有咁嘅標準啫。哇！離晒大譜啊！而我問嗰啲勁簡單。而呢題咧都係動畫界嘅經典嚟㗎。動畫《高智能方程式》入邊，主角豐建車人想喺最後彎道以渦輪加速過彎追過前方嘅車輛，俾 AI 阿斯拉警告，之後佢用咗一句對白嚟回應。收咗你先頭。最後答案。我可以提示。幾多個字啊？我可以提示，佢嘅警告係：如果再係咁落去，會超越極限。我要爆啦！AI 警告8個字。 8個字啊？而呢一個已經成為一個 meme 嘅存在嘅。係 AI 講嘅。唔係主角回覆嘅 AI 警告話：咁樣落去會去到極限。好正經嘅佢嘢。正經嘅。佔領正式啟動。放心，殺我唔死嘅。去啦！麥良旋風號，溫琪啊，
啊，但係好似喎，佢仲有冇。最後答案啊！去啦！密林旋風。答案係今天的我沒有極限啊！呢句已經係一個好經典嘅台詞，你冇睇過套嘢都會有聽過㗎。我已經特登同你講咗咁樣落去會去到極限，已經好大嘅 tips 嚟嘅。我相信問樓下是第一個觀眾都識答啊！好啦，圖片題咧，你係有1分嘅。喂，你完全出佢啲勁矛喎。嚇咩矛啊？呢啲好經典嘅題目喎。唔係咯。接住落嚟咧就係你搶分嘅畫畫題啦。好記嘢仲差。請畫出動畫《銀魂》入邊嘅伊麗莎白。我識。畫埋個牌俾佢。好，答案係一模一樣啊！正確嘅。第二題，請畫出《百變小櫻》入邊嘅基魯比羅斯。基佬仔啫嘛。定係嗰個面係冇咁圓㗎？好，跟住畫埋古羅卡先，小英嘅。答案係咁樣嘅。喂，點解嘅？講笑啫。正確答案咧係咁樣嘅，咁我都所以啱啊！都啱嘅。原來佢隻眼係咁遠㗎喎。好，第三題，請畫出呢個經典角色龍貓。大鑊。呢個經常喺 logo 入邊出現，我諗難得上嚟都算合理啦，係嘛？最後答案好球啊！嗱，點啊？真係要講咧，就畫少咗鬚。咁但係我覺得咧都勉強可以接受嘅，至少我都仲叫做認到呢隻係龍貓嘅，所以答啱咗。仲畫埋佢啲紋出嚟喎，見到係啊啊！係啊，但係調轉咗。第四題，請用30秒去講出5個能力係用火嘅角色。用火嘅角色啊？係30秒，預備開始。火野麗、名門，明明不是用火，佢個火球術唔係嚟唔㗎咩？係佢用㗎，佢唔識用㗎。小你仲有英、 15秒。做咗 OK，我愛羅，我唔識，我愛羅用沙㗎。仲有8秒。火， 4、頭媽媽，頭啊嘛，靚！明明有啲你最愛嘅角色。咩啊？係會撈唔到喎，個人。係啊。喂呀，我揀頭髮咁簡單。嚇！我覺得用火仲簡單過頭髮喎。我哋睇下有啲咩用火嘅角色啊！哦，係啊，好似都係喎，係喎，講馬斯丹咪得咯。仲有啊，馬子咧，咯。我第一個諗都係諗馬斯丹先㗎。唔係啊，我第一個諗係火起嚟咯。好啦，請用30秒時間列出5個能力特殊能力係用水嘅角色。預備開始。Aqua，水瓶座嘅 Aqua，兩個 Aqua，一個係咩嘅？係。跟住車龜。收幾組？仲有10秒。碳水柱，唔記得叫咩名？水。 5秒。你即係用水嗰個水小嘢阿美。好啦，啱啱好。阿美係咪叫阿美啊？阿美，我真係有鋪車你龜啊！證明我同你思路係相似，跟住我喺度揾嘅時候咧 Aqua 係啊，發現咧原來水係少過火好多。好難諗啊！呢個係用啊，呢個係用水。佢唔係用水，係用咩啊？佢叫乜嘢啊？
富江易用啊！哇，好難攞喎呢個。但係你反而水係答到喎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補節問答比賽阿婆篇完結。你總共係啱咗7題。OK 啦，我覺得7題 fair 嘅，係我勁啫10題。我頂啊！我哋係諗住咧有個賽季啊，綜合咗我哋玩嘅問答比賽，然後睇下邊個最高分，跟住最後就有個懲罰咁樣咯，即係有分追嘅。我哋玩咗一個，再睇下點先啦。一個賽季，然之後睇下我哋玩幾多個遊戲。有定論再話俾大家聽啦。有小遊戲嗰啲咯。有定論再話俾大家聽啦。係啦，唉，竟然我覺得係出題者嘅陰濕咯，而唔係我嘅不足咯。我覺得觀眾要幫我喺下邊平反。我啲題目全部定得好 fair，好多都係啲好經典嘅問題嚟嘅。估唔到啊！揀啲你啲最愛嗰啲，竟然連你老公嘅隊友嘅技能都唔記得咁，點會記得啊？你話係我老公嘅技能，我就識啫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逢星期5、6我哋會有直播嘅，歡迎大家過嚟一齊睇。拜拜。拜拜。